劉嘉玲，其實你知唔知呢場戲講咩㗎？哎呀，咁我即刻覺得好羞恥。咁拍電視劇嗰陣時咧，有好多場戲啦，好同埋忙，太辛苦好啦，辛苦。係咁我啲對白又記得唔熟啦，嗰陣時廣東話又唔係幾好啦。咁我記得有一場戲咧，就我哋食完晚飯喺 canteen，跟住入去廠，咁啊我哋排戲啦，排，跟住我記極都記唔到嗰啲台詞。即係鄭裕玲咁多戲，咁多對白，嗰陣時你係主角過我噶嘛？係你係完全係記熟晒，其實你都係冇瞓覺嘅，你都係唔夠瞓嘅。咁點解我唔俾心機去記熟啲對白咧？嚟㗎，但係其實呢樣嘢對於我嚟講，即係我以後嘅工作，我一路會記住呢句説話咯。即係可能我而家都係㗎，我而家譬如對啲新人啊後輩啦，我有陣時會提醒下佢哋，其實對佢哋嚟好係好事嚟。